你知唔知益生菌其實真係好重要㗎？我哋人體入邊個消化道其實有好多種好菌同埋壞菌一齊生存㗎。好似啲細路仔飲緊母乳嗰陣，佢哋腸道裡面90%以上都係雙歧桿菌，幫手保護腸道。但係人越大，啲好菌就會慢慢減少，反而壞菌就越嚟越多。再加上我哋平時喺出面成日食油膩、煎炸，仲有好多垃圾食物，搞到腸道入面壞菌超多。所以食翻啲益生菌就可以幫我哋補充好菌，取代咗啲壞菌，保持腸道健康。至於艾多美益生菌就更加係王牌 Top 2嘅熱賣產品，佢入面有12種好菌，再加埋專利技術，仲有31個活性益菌，確保啲菌都係真係活㗎。當中包括植物乳酸菌同埋雙歧桿菌，幫腸道促進蠕動，維持好菌平衡，提升腸道抵抗力。買益生菌嘅時候，記得要睇清楚入面有幾多種好菌，種類越多就越好啦。而且呢個仲係素食都食得㗎，粉狀入口即溶，容易吸收，有益菌幫助抑制壞菌，仲可以減少腸內毒素積聚，有效排毒，對便秘、胃痛、皮膚敏感呢啲問題都有明顯改善㗎。如果你都想由今日開始變得更加健康，記得即刻聯絡返我哋。我哋團隊有專人跟進，幫你安排購買同介紹詳情，歡迎分享同訂閱我哋，齊齊活出健康人生。